今早有個盛事啊！我哋個仔咧學校咧有一個叫做有個 event 叫做咧 Big Family Breakfast， 哇，好盛大啊！即係話咧係邀請啲家長啦，同埋啲小朋友咧晨咁早啊，而家未夠7點啊，6:50就返到學校就一齊咧喺學校嘅草地啊、野餐啊咁。而咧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咧今日咧係會 set 咗一個台。呢個台咧係俾啲小朋友表演，咁有啲咩表演呢？就係佢哋咧有一啲嘅 orchestra 啦，同埋 choir 咧，佢哋之前一路咧係個禮拜都有練習嘅，咁而家咧就俾機會去發揮表演啦。而我哋個大仔今日都有份表演啊！佢係拉 violin 嘅 violin 攞咗 violin 啊，同埋攞咗個譜咯嗬。OK， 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早去到咧就霸個靚位啦，而家咁同埋個仔都要集合啦，7點鐘要集合啦。好，你睇下幾早到天蒙光咋？哇！我哋泊好車啦，已經喺學校嘅對面馬路，已經好多人嚟咗啦。因為今日係一個咧學校嘅野餐區，我哋梗係要帶好晒所有架餐啦。你睇下，好大陣仗啊！大陣仗啊！OK， 好啦，出發啦，行啦。好啦，哥哥，首先呢，我就帶佢去集合嘅地方啦。你睇下，佢已經攞咗佢自己嘅包鏈啦。set 場啦，對正個台啊！我哋而家 set 到。個老豆話：因為個仔今日表演啊，所以咧要揀個對正嘅台嘅位啊。哇！你睇下晨光啊！晨光第幾線啊？好熱，除衫先。好靚啊！呢個晨光。你記唔記得呢一年咧有一個好特別嘅活動啊？係啊，你睇個直升機。係啊，嗱，唔係發生意外喎，而係咧呢個直升機咧載住一個學校推舉佢為模範生嘅學生，同埋佢嘅爸爸媽媽一齊當日嘅早上朝頭早一齊坐飛機，坐呢架直升機返學。直升機返學嘅，係啊，香港冇機會試到啦。係啊，唔係坐私家車，唔係坐巴士，係坐直升機返學。呢個係一個獎勵佢嘅一個項目嚟。哦，原來咁嘅。係啊，係咪真係學校真係可以咩都做得出？咩都做得出，真係。好特別啊！嗱，當日咧，所有嘅學生、老師、家長，全部一齊坐喺度，坐個草地度，一齊咧拍手歡迎佢哋一齊返學。哇！呢個好大嘅榮譽啊！OK， 好，我哋攞早餐啦。我哋咧就訂咗4份早餐啦嚇，6蚊一份。有咩食咧？好多嘢食㗎，有bacon 仔啦 ，fruit 啊，有雞蛋啊嚇。係咪有個位排隊咧？係咯，入去望下。4 sets. For breakfast. 4 forks, thank you. These are the token to take to get them. And then a bit. 一個好聰明嘅方法就係登記咗之後就派叉，一支叉代表一個早餐。我哋有4支叉，咁所以4個早餐啦。唔使攬牌，唔使咁多古靈精怪嘅，總之有支叉就 OK， 方便、快捷、簡單，最緊要係簡單。等咗咁耐，好啦，到我哋啦。係呢度裝飲品啊，呢個袋。哦，已經 fix 㗎啦，全部都 same 㗎，啲同學仔。你睇佢哋，
做得幾辛苦，你睇下排晒隊㗎。All right. 嚟飲品掉晒落嚟。So we take 4 drink or 2 first. I'll take 2 first. Okay. There's some more made up here. If you just want to come over and grab them. That's it. Keep coming. Oh, these are ours. 好 Drinks over here. ，yeah， And then 好得啦， we 我幫 take 手攞。 4. 好，走得啦， Oh, good. 攞到早餐啦，你睇下，嗱小心啊，要唔要攞紙巾？影下你先。紙巾唔緊要啦，我攞。好，行得。仲有呢啲喎，係咪啊？嗰啲呢啲唔知係點樣嘅咧？係咪已經整好㗎啦？已經一份份。呢啲裏裏面邊係咪已經有蛋㗎啦？係啊，嗱呢度就係外邊整嘅樓梯啊場地啦，你睇下。係啊，工場呢度啊嗱，室外工場。我哋而家行翻去個看台前邊。係。哇！好，行翻去看台。哥哥細佬一個人喺度等，冇錯。坐得咁舒服。肚餓嗎？你可以褪後少少張凳，兩個平排啊！呢團係另外一團喎，似乎係唔見啦。第二團先係 Albert 表演。嗯。7點20分嚇。I play Piano Simulator on my iPad. 嗯哼。Going to be performing Bumps in the Night, and they're conducted by Mr. Simon McManaman. Who will also be performing in the Eisteddfod next week. This is our Thursday String Orchestra, our more senior orchestra. These are mainly students in grade 5s and 6. Again, conducted by Mr. Simon McManaman, and they're going to be performing Gobi Warriors today.
好唔好睇啊？好睇，好好睇，正啊好好睇啊！成隊 orchestra 咁樣演奏。歌㗎，係啊我，知道呢個歌，聽唔聽到啊？個歌聽㗎。係啊係啊。因為喺 Jasper 咧，佢哋去diving啊嘛，所以咧我就去個 orchestra 度，係喎，你聽過一次喎。所以我就知道個歌。係喎，係喎。應該係個城市先，你睇下幾城市。嚇？好愉快咁樣就享受咗一個大早餐啊！差唔多表演完啦，而家後邊背景音樂咧就係之前 Senior Choir 嘅錄音嚟嘅。咁佢隨住呢個咁優美嘅歌聲咧，就差唔多完結今次呢個 breakfast。咁好啦，今集就係咁上下啦，好唔好啊？好，下集再見，拜拜。拜拜。 With you, I can't be sad with you. Just take my hand and fly up through the dreams where the skies are so clear. With you, I wanna stay with you. With you, I love